用呢個題目會唔會俾人斬嘅咯？大家好，歡迎大家翻到嚟胡思亂想，快活人生。今日咧講呢個題目係唔快樂，係因為你唔夠自私。用呢個題目會唔會俾人斬嘅咯？如果改為唔快樂係因為你唔夠自愛，咁樣感覺會唔會好啲呢？我相信咧或多或少嘅人驟然間聽到呢個題目咧，都會有啲唔舒服嘅感覺，因為從細到大我哋都係被教導唔可以自私，自私係唔好嘅。所以細個嘅時候咧，幾唔想都好，都要將自己心愛嘅玩具分享俾嗰啲唔知喺邊度嚟，自己又三唔識七嘅細路玩。如果你唔肯嘅話咧，就會俾阿爸阿媽鬧，夾硬就會將你嘅手上嘅玩具咧搶走咗。最慘嘅就係爛咗，係冇人會賠翻俾你。以前咧有啲父母咧，如果自己嘅仔女唔肯分享佢玩具嘅話，唔單止會係鬧，甚至咧係可能會體罰添。就係咁，久而久之，我哋就學識咗壓抑自己嘅感受，為咗覺得呢個大方呢個美名情願委屈自己啦，甚至唔敢為自己爭取一啲我哋自己想要嘅嘢。好似大個咗嘅時候，朋友問你借錢，你明明係唔想借㗎啦，但係又唔知點樣去拒絕。拒絕嘅話又驚人哋話你冇義氣，但係啲錢明明係自己㗎嘛，你係有權決定借同唔借㗎。但係硬係好似如果你唔借就係你唔啱，有時真係好無奈。其實到底自私同自愛有咩分別呢？喺維基百科對自私就有咁嘅定義：自私係一個人將自己嘅考慮或者利益置於喺別人嘅利益之上。嗱，有冇留意到自私並唔係話唔考慮自己嘅利益，而係唔應該因為自身嘅利益而令到他人嘅利益受損。但係今時今日，似乎好多人都將自私嘅定義扭曲咗，認為只係應該考慮別人嘅利益，甚至有啲人咧以唔好咁自私為名咧，就進行一啲所謂情緒嘅勒索。好似有啲人指出佛教有一個講法，就係諸行無常，諸法無我。既然係無我咯，就唔應該為自己考慮。呢個其實係對無我嘅誤解。喺佛教裏邊嘅無我，唔係指對本質上嘅我，而係對概念性嘅我。意思即係話世間上高一切嘅事物都係不停咁嘅變化。呢個我亦即係自身咧，亦都係隨住時間而成長。無論喺身體上高啦、知識上高啦、技能上高啦，甚至係對事物嘅理解都會不斷嘅改變。所以以前嘅嗰個我同而家嘅呢個我係唔相同嘅。如果我哋執住咗對以前嘅我嘅認知嘅話，咁就會出好多問題。所以佛教裏邊講嘅無我，唔係否定自我，而係唔執着對我呢個嘅認知，而係要時時刻刻咁察覺當下嘅呢個我。譬如話，以前我中意食蘋果，但我而家可以唔中意食蘋果㗎，我可以中意改為食橙，而唔應該因為我哋以前中意食蘋果，而家就要逼自己繼續食。除咗佛教徒之外，其實基督徒同樣都有呢個嘅誤解。佢哋成日都引用聖經馬可福音嘅12章30同31節，係咁樣記載：你要盡心、盡性、盡意、盡力愛主你嘅上帝。其次嘅就係要愛人如己。佢哋成日強調愛神愛人，本質上當然唔係錯，但係佢哋往往就係忽略咗自己。愛人如己裏邊個如字真係可圈可點。呢度呢個如字咧係有等於嘅意思，咁即係話咧，愛其他人要好似愛自己咁，愛其他人唔等於要犧牲自己。用而家商業嘅術語嚟講，就要雙贏，凡事都係要 win-win 為最高嘅指標。總之就係要做到你好我好，先至係上上之策。所以我所講自私嘅活得開心，並唔係要你損人利己，而係要利人利己利眾生。試問如果冇一個好嘅基礎嘅話，我哋又點有能力去幫助別人呢？就好似我哋搭飛機嘅時候，喺起飛之前，空服人員都會教我哋用嗰啲安全設備嘅時候咧，都會再三強調你要搞掂你自己先，然後先至照顧你身邊嘅人。所以道理係完全相同嘅。
咁希望大家能夠謹記同埋明白咧，我哋自身先至係一切嘅支點嚟嘅。冇咗呢個所謂嘅我嘅世界就冇意義，甚至可以話我嘅世界係唔存在添。因為一切都因為我同我有所關聯，透過我嘅認知先會產生意義。就好似一支筆喺一個空嘅房間裏邊，呢支筆對我嚟講係冇意思嘅。只有我走入呢間房，拎起呢支筆過嚟寫嘢，呢支筆對我嚟講先至係有佢嘅價值同意義。我哋嘅人生同樣都係咁樣，我哋點樣生活就會有點樣嘅人生。要有開心快活人生，首先嘅就係要我哋活得開心。咁講好似好講廢話咁喎。Anyway， 今集就講到呢度啦。咁希望對大家喺生活上高有所幫助同埋啟發。中意呢一集嘅朋友，請你下載、按讚、訂閱、留言、分享，同埋撳埋隔離個鐘仔。咁我哋有新片發放嘅時候，我哋就可以第一時間通知到大家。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